雪睇，我終於有一條 vlog 係去長沙的，諗住執完嘢去餐廳，結果因為太肚餓，喺樓下便利店買咗少少嘢食。旺仔牛奶同埋個飯會有啲，對於我嚟講有啲新奇。又食完飯覺得無聊，見到附近有個夜市就走咗過去。之後去搭鐵啦，然後我就見到北京同仁堂，然後仲俾我見到傳說中嘅雙親角，收穫滿滿，嘻嘻嘻。之後我仲走咗去便利店買 AD 奶蓋，睇下4支一齊飲係咪真係爽啲。然後就係一路嘆茶一路睇電視劇，幾潮。係我都唔知點解要咁早起身，然後就睇到鴿黑雞啊，哇！之後買咗個鹹餅做早餐，仲有一堆糕點嚇，買到一個人覺得唔好食嘅嘢。之後係我見到好多開張大吉嘅花，佢個擺法係咁樣嘅咯，成條路 what？ 之後係好大間 M 記嚇，搭地鐵去下一個地方，路途中係古開福寺耶，大家都知最好就係唔好亂影，嘿，攞正牌偷懶。之後又係搭鐵，今鋪係去湖南博物館。可惜係今次嚟2樓係封咗的。成功上到3樓睇馬王堆漢墓展，佢呢個係模仿咗嗰個墓，然後喺上面望落去嘅嗰個咩？我個人覺得好震撼，就算有一個玻璃圍住，然之後佢仲要啱啱又特登整到呢一個位咁樣睇落去，我真係睇落去嘅時候我係有啲驚。李生我唔係畏高嘅人。呢度係落緊嚟下邊嗰層睇個棺椁同埋新追夫人嘅嗰條屍。睇完肚餓去食飯嘢，之後仲飲咗呢個好出名嘅古德摩年。其實呢個博物館真係好大，然之後個展亦都用咗好多間房，鼓勵大家睇。係啦，又係夜市 again。我不吃豆腐，長沙臭豆腐。仲因為我唔係好食得辣，然後就買咗泰式奶茶。仲買咗奶皮子糖葫蘆。Day 3，五一大道。然之後其實我係想去呢個五一廣場，但係唔知係咪因為太早，然後又係冇開，有 IFC 都係冇開，哈哈。睇返條片先發現自己行到好大聲。係啦，又係 Miniso， 哈哈，長沙嘅 Miniso Friends， 然後勁多呢個 Zootopia 發圈，之後周圍行就走咗去國金街，然後就買咗一堆嘢，服咗自己。又去咗太平老街，諗住試下呢個糖油扒扒。我個人覺得糖油扒扒都冇食完，去酒店放低啲嘢，又去咗西園不離，之後就又走返去IFS 嗰邊食嘢。Day 4， I don't care if my heart might just get a few bruises。唔掂，我唱唔到，建議大家自己去聽原曲。原曲係打個字俾你睇。Shakespeare's Bruises。Day 5， 又係一個飲住茶睇電視劇嘅操作。係由於我係仲未食早餐同晏晝，所以買咗 KFC， 然後又買咗一杯嘢飲，諗住上高鐵度飲，結果等咗 N 咁耐，終於延遲咗，算啦，飲咗了。Thanks for watching， 祝大家順順利利，萬事如意，拜拜。